呢個呢就係矮瓜，種矮瓜之前種過2棵矮瓜4年啦，不過死咗1棵。佢唔係佢自己死，係俾啲蟻蛀死咗啊！嗱，而家呢一棵都死咗一半，即係呢啲窿窿咧，呢啲窿窿咧就會入蟻噶啦嗱，因為我剪咗佢，佢就喺呢度就蛀咯，嗱喺呢度蛀入蟻咯，咁所以呢一邊咧就死啦。呢一邊咧，呢一個新枝長出嚟咧係 OK 嘅嗱，又有矮瓜啦，係咪啊？呢個新枝長出嚟就好嗱，前面都仲有個矮瓜，係咯。呢個新枝長出嚟就 OK 嘅，而家就係唯一呢個新枝咯，嗰啲舊枝，又係俾蟻蛀，唔知點解，係啦。咁就呢個矮瓜啦。而家就跟住前面又種多2棵咯。諗住種多幾棵嘅都未得嗱，呢度又有要種多2棵咯，又係6個矮瓜，綠色。呢度前面又種到1棵，係啦，睇睇生唔生長。呢啲咧就係啱啱移植過去，都唔知 O 唔 OK。係啦，就係咁咯。呢棵就因為呢個菜床都唔易，即係唔易噶啦。咁咧就喺